神犬拉西咧嚟到咗早苗坑碼頭啦。哇！一年一度嘅非法帆船比賽咧，而家開始啦。係咪仲有人啊？冚撚板呢度上晒船先，唔好講咁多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靠呢隻帆船出海㗎啦，參加呢個非法帆船比賽啊！而家我哋終於都揚帆出海啦！今日真係相當精彩啊！哎呀，哇！咩拎做咩？你今日收花嘅喂，哇！環境相當惡劣啊喂，3點色喎，喂，睇下幾大個波！哇！喺度轉咯，大佬啊！上船啦喂，笨賊！嗱，後邊咧仲有少少馬尾組嘅，不過唔掂啊，水溫真係好凍啊！送餐嘅同事咧就送到嚟啦，依家。好啦，有其他嘢食到啦。哇！今日嘅嘢食咧非常之豐富㗎嚇。好啦，今日個糖水係呢個嘅咩嚟㗎？八寶粥。八寶粥啊！成個島最靚嘅女喺晒度㗎啦嗱。喂，等極都冇嘢食嘅喂。係啦。這樣才漂亮。好啦，食嘢啦喂。點解呢有蟹食嘅？啱啱捉上嚟㗎咋，掂個碌蔗真係。精彩刺激啊！食蛋糕啦喂，笨賊！右手邊嗰兩個流嘢咧就唔落海嘅。技經波折之後，我而家勝利回歸啦！今日仲要坐船翻去。嗱，呢班友仔咧就偷步落船啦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緊張刺激等巴士啊！不過而家已經有車啦，真係實在太好啦！